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。咁今日咧就會做呢個燒味檔常見嘅玫瑰露豉油雞。咁開始前咧，我呢度都講一講啦。平時豉油雞同埋呢個玫瑰露豉油雞啦，個分別就係啦。咁屋企做嗰啲豉油雞咧，就通常係薑葱蒜啊、豉油啊去浸呢個豉油雞嘅。咁啦，玫瑰露豉油雞啦，就係用呢個滷水料啦去浸嘅。大家啦就見到啦，呢度咧有一大堆香料嘅。咁啦，我先講一講我而家呢度啲香料咧有啲咩啦。咁我入邊咧就有大概40克嘅八角、45克嘅桂皮、60克嘅甘草。咁小茴香我唔夠啦，就只有10克啫呢度。咁我建議大家啦就用夠20克呢個份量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就有40克嘅草果、20克嘅香葉，同埋另外啦仲要40克嘅紅穀米。咁紅穀米啦，主要啦就係俾翻啲顏色呢個滷水嘅。咁啦，呢個就要40克。香港就差唔多1兩咯 ，OK， 多咗少少。好啦，咁而家啦，全部香料啦就準備好晒啦。咁我就將啲香料啦倒晒入去先啦，勁多，就輕輕咁沖洗佢一下得嘅，浸啲塵出嚟。咁呢度咧我就要啦5公升嘅水，1公升、2公升、3公升、4公升、5公升。煲熱咗啲水先，然後我就會將啲香料啦放入去噶啦。呢度啦我都準備一嚿薑。咁而家等啲水滾之際啦，我呢度都同大家講一講啦。滷水啦，個人做法唔同嘅。你如果中意落果皮啊、剩啊、乜嘢啊、羅漢果啊都冇問題嘅。大家按自己嗰個口味去調校。每一個滷水做出嚟啦，都係你自己一個獨特嘅味道嚟嘅。我呢度只不過係一個 base 嘅做法去做，所以大家啦就按住自己啦。嗰個口味啦，慢慢去調校啲滷水啦，頭嗰幾次啦係唔好食㗎。你係需要時間，需要用個心機慢慢煮佢嗰個味啦，先至會越嚟越濃郁，越嚟越香。好啦，個水而家啦就滾咗啦 ，keep 住佢90度左右就 OK 㗎啦，唔使一直滾住㗎。咁我而家就將個滷水包放入去，俾翻一個滷水味呢啲清水先嘅，煮2個鐘。2個鐘之後啦，我就會加入呢個冰糖啊、醬油啊嗰啲咁嘅嘢㗎啦。係咪好大包滷水？其實應該仲多啲㗎，我放少咗啦，我買得唔夠。煮滷水啦，永遠唔使冚蓋啦，永遠咁樣開住就得㗎啦。計時2個鐘，5你個頭5咯。計時2個鐘，2小時，計時開始。好啦，咁而家嘅滷水啦就煲咗好一段時間㗎啦。哇，都冇咗好多，係咪到啊？我要加翻啲水啊！咁啊個滷水袋啦，攞咗出嚟之後啦，就擺埋一邊，就唔好抌佢啊！每次啦，再重新煲熱呢個滷水嘅時候啦，我啦就會啦將呢袋滷水啦掉翻入去啦，再重用嘅。咁調味方面啦，主要就係豉油、雞粉、味精同埋玫瑰露酒。咁雞粉同埋味精啦就各40克。豉油方面啦，我就落咗差唔多1公升嘅。玫瑰露酒200毫升，冰糖我就落咗250克。建議啦就可以用到300克。調味料準備好之後，就開始倒入啲滷水入邊，然後慢火將啲冰糖煮溶咗先。隔離啲水滾咗啦，咁依家就可以將隻雞啊浸入去。我就先啦幫隻雞啊沖一沖涼先，隻雞有鼻屎。咦？洗乾淨隻雞，然後啦我就會攞去啦浸熱水嘅。呢度有呢啲肥膏啦就唔要啦，就掹走佢。咁入邊啦就沖一沖佢，睇下有冇內臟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就將佢啦清埋佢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要斬咗雞腳佢啦，先去浸嘅。就唔好斬正個關節位，就斬低少少。咁樣啦，煮嘅時候啦，佢啲皮唔會啦就拉咗上去上面啦。咁樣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啦啲水滾咗噶嘛，咁我就熄火，然後將隻雞啦抌入去噶啦。呢度係有兜冰水嘅，咁啊慢慢浸入去。你要啦。俾啲熱水啦，走咗入個囊嗰個肚入邊喎，慢慢放入去，浸佢10零秒先。你拉下佢，等嗰啲水啦走咗入去。然後第3次，咁第3次啦 OK 啦。咁依家啦就將隻雞啦放入啲冰水入邊，放入去，等啲皮收緊佢。我較翻大少少嘅火，我等佢煲滾先。一滾咗之後啦，我就會放隻雞入去，然後再滾嘅時候啦，我就會開翻呢個文火啦，去煮隻雞嘅。咁個時間就大概係25分鐘。咁啦，每隻雞嘅大細都唔同啦，大家自己按翻嗰隻雞嘅大細啦去控制啊。由20分鐘到半個鐘不等啦。咁呢度啦，我就加翻
少少水入去，豉油同埋水啦，一開始啦係大概6公升度嘅。咁而家就較翻細火少少，浸佢幾下先，等嗰個肚入到啲豉油先。豉油入咗去之後啦，就再攞翻出嚟，然後最後一次。咁樣最好啦，就成隻雞咧就浸晒入去。咁好似啲水啦都仲係唔夠，我睇嚟仲要加多啲。雞尾嗰邊啦就向下，因為嗰邊啲肉啦就厚啲嘅。咁而家大家睇到個色啦就唔係好深噶嘛。咁呢度啦我就開始加老抽啦。咁老抽咧就自己按自己嗰個顏色去加多加少啦，你哋就自己去調。咁我睇外面啲師傅咧就落好多嘅。咁我將呢個老包啦就揼埋落去。等佢擲住隻雞，咁而家啲水咧開始滾啦，我就閂翻中火去，等佢有少少卜90度左右，即係有少少喐動，好似後邊頭先呢啲咁啦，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嘅雞啦就浸咗有5個字啦，咁就大致上係咁嘅樣啦。咁我而家就先將隻雞啦攞出嚟，嗱呢隻就係失敗咗嘅，應該啦個顏色咧就紅好多嘅，黑好多嘅。大家有冇試過整失敗啊？不過我都唔 expect 佢第一次就成功嘅，因為啲滷水啦都係要長時間去做。佢而家啦個滷水即使啦我調個顏色啱咗啦，成功咗啦，個味道啦都係唔好食嘅，因為啲滷水咧就冇煮開啲肉啊。唔緊要，聽日啦就用呢個同一個滷水啦，就再去調多一次。哦，哎呦，有冇人要食雞髀啊？哇！你咁快嚟到啦 ，Coffee， 你又想食雞雞啊？好食，就係唔夠鹹。你一定要整到出嚟啊！試咗味啊，你先知啊。有啲咩味夠，同埋有啲咩味唔夠。叫聲啦。哦 ，OK， 嚇死我，以為你做咩？我就唔用噶啦啲滷水料，我就聽日先再用噶啦。咁我而家啦就俾佢滾一滾。咁滾完之後啦，我就會熄火，由得佢擺喺度。最好啦，如果你有啲網格啦，就放個網格喺上面，就唔好冚蓋，因為冚蓋啦就會有啲倒汗水啦滴翻落去嘅。好啦，咁依家啦我就由得佢擺喺度啦。咁因為啦，我琴日冇時間拍啦，所以啦，琴日啦，我基本上呢個滷水啦就冇用過嘅。咁大家會睇到點解少咗啦？因為啦，我就朝早啦就煲滾過去一次，同埋啦夜晚啦都煲滾過去一次嘅。咁如果你唔煲嘅話啦，啲滷水啦就好容易變味嘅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啲滷水啦就唔好滴到水入去 ，otherwise 佢就有機會啦會變質嘅。咁如果變咗質啦，你就唔用得嘅啦。基本上成兜滷水，你個滷水一酸咗啦，你就唔好話加啲糖定係點啊去調翻佢去用噶啦。如果係酸咗嘅話啦，你就基本上要掉咗佢重新做一個噶啦。所以啦，你啲滷水一煲好咗之後啦，你可以另外揾個兜啦，傳低一半先，再加啲新滷水入去，咁預防你呢個滷水有咩問題啦，你就仲有一堆啦舊嘅滷水啦可以去用嘅。咁我呢度啦就會加翻一半嘅水。然後加翻一半嘅調味料落去，味精、雞粉、鹽、糖同埋豉油。咁調味料包啦，你就可以重複啦，用佢20次左右嘅。所以啦，調味料個包啦，我就會照樣啦一間啦，滾咗之後啦，放翻入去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將個香料包啦放翻入去先。我就上次啦，我就放咗250克度嘅冰糖。咁今次啦，我就會放大概125克度嘅，或者100克都得啦。豉油啦，上次我就落咗大概1公升度嘅，咁呢支嘢咧就1.8公升嘅。咁今日啦，我就會補翻啦，大概500毫升度嘅。咁我呢度用嘅啦就係珠江橋牌嘅生抽，好香咯呢隻。呢隻嘢攞嚟煮蝦啦，好食嘅。啲生蝦啦，淋啲玫瑰露酒落去，點着火去。不過咧就注意唔好燒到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啦個滷水啦就熱翻啦，咁我咧就將啲味精、雞粉倒入去，生抽、花露酒倒入去，補翻一半嘅份量入去啊！然後咧我就再加翻啲熱水入去，加翻大兜佢。咁我呢度又加咗差唔多1公升2嘅水。咁啱啱啦，我就已經示範咗啦。如果你啲滷水啦用到一半啦，你要點樣補充翻入去啦？咁長期咁樣去整嘅話啦，咁呢個醬汁啦就會成為所謂嘅獨家秘方啊、千年醬汁啊、千年滷水汁啊，就係咁樣做噶啦。咁即刻落去，我再落多啲滷水，
個100毫升。哇！依家先擺喺個 tray 度，咁攤佢一陣啦，佢個顏色咧就會深啲嘅，乾咗之後。嗱，咁今次我咁樣拍啦條片咧就仔細一啲啦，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到時就可以自己試下。咁你煲滷水做完之後啦，除咗浸雞，你可以浸雞髀啊、雞翼啊，各方面嘅嘢都得嘅。就呢個面出嚟。仲要唔要啊？要啊？冇啦。玫瑰露豉油雞完成。呢個豉油雞啦就做好啦。咁希望大家啦中意啦今期呢個 video， 個味都試過啦，反而咧就差少少甜味。咁下次啦又要再調一調佢啦。幾好，你又想食？